Hello， 大家好，今日就會 sell 翻啲 Prism Stone 同埋兩個 Prism Stone 槍嘅。咁首先就 sell 翻啲 Prism Stone 啦。咁首先依第一代 C2 啦，就5蚊嘅 R 嘅 A6 啦，係對鞋2蚊。A7 係條頸鏈2蚊。A 咁就係條褲3蚊。A14 一套嘅7蚊。A13 係條連身裙5蚊。A15 係個上半身嘅衫6蚊。A10 係個頭髮2蚊。A12係對鞋3蚊。A8 係件衫3蚊。A11 2蚊。A2 1蚊對鞋嚟嘅。A1 2蚊就係件衫嚟嘅。A2 A3 2蚊係條裙嚟嘅。咁最後一粒啦，咁就係 A14 第二粒嘅3蚊。好，第二代啦，咁第二代就係有啲稀有噶啦，開始同埋有啲品牌送。咁首先就 B9 10蚊 ，B9 第一就10蚊 ，B15 9蚊 ，B9 第二係條裙嚟嘅7蚊 ，B12 10蚊 ，B2 5蚊 ，B10 7蚊 ，B8 5蚊，就呢兩粒啦，係啦。B5 9蚊品牌東 SR。B14 2蚊褲 ，B3 8蚊3粒嘅 ，B13 6蚊裙 ，B11 15蚊2粒 ，B1 4蚊 ，B6 7蚊 ，B7 6蚊 R 稀有 ，B4 10蚊 SR 星光稀有，之後就一袋全部稀有啦。之後一袋係兩套嚟嘅，咁就有一個嘅一套啦，即係同埋一條裙同埋仔帽都係一套嘅，咁就 C3 14蚊好抵啦，咁總共就有6粒。咁到 Surprise Stone 啦 ，C1 啦15蚊 PR 嚟嘅，非常之抵，一粒陣間講。咁好啦，咁而家就係即時寫價錢嘅環節啦。咁首先就講 Mika Stone 啦，咁就依3粒一套就係依3粒就10蚊嘅 ，D 啦 ，D 10蚊擺度，之後到呢一粒 SR。D1 價錢就係6蚊，背後就係咁嘅，非常之靚啦。之後到一套啦，係4粒一套啦，2粒 R 2粒 N 就 D2 價錢就10蚊，係啦。一粒單粒嘅就 D3 價錢就1蚊，係 R 㗎1蚊。之後到呢一粒單粒嚟嘅，咁就 D4 價錢2蚊啦 ，R 嚟嘅，係非常之抵啦。之後最後一粒 Mika Stone 就係 D5 啦，價錢3蚊，因為呢個係女僕裙嚟嘅，所以貴少少。之後就呢粒啦，仲有一粒 Mika Stone，咁就 D 粒嘅，就價錢2蚊，R 後面咁嘅。咁就一堆啦，攞走。之後到一啲 Charm Stone 啦，呢啲 Charm Stone 咧就超抵啦，係非常之平，非常之平，非常之平嘅。咁就依4粒嘅，咁就依4粒啦。咁首先呢個就依1價錢50。呢一個係鈴音嘅7色50蚊，非常之抵。之後到彩虹婚紗一套啦，咁就有對鞋啦、婚紗啦同埋個頭嘅，咁就係依2價錢就60，講錯係100蚊嘅。有3粒啦，咁就係 SR 咁婚紗呢個Charm Stone嚟嘅，後面咁嘅，係咯，係非常之靚啦。之後到一粒啦，就2粒 SR 就E3，價錢就65，非常之抵。之後到呢一個嘅鈴音7色啦，都係鈴音7色，係咯，就E4。價錢就50，非常之抵，係啦。咁後面就係咁嘅，全部後面都係，係啦，就咁嘅。之後到呢啲啦，咁首先上翻啲 Surprise Stone 喺度係，咁就3粒一樣嘅，應該係萬聖節裝啦嚇。咁就係 F1，價錢就60，平均每一粒20蚊啦，係非常之抵。F2 價錢就15，呢兩粒咯，後面就咁嘅。咁自己黐咗貼紙啦，係明星做完㗎啦，本來。之後到一套啦。Surprise 2粒就 F3 價錢30，之後到呢粒 F4 價錢就15，F5 價錢就5蚊。嗱，就呢啲啦，後面就一粒 Surprise 呢粒同埋3粒 Surprise 嘅咁樣。之後到呢一粒，我就唔知佢叫咩名啦，就應該好似7色啦，2粒 PR，價錢就係 F 啊，價錢就係35蚊，非常之抵，35蚊2粒 PR，大家記住買呢粒。
之後到呢啲普通啦，咁就一粒就係1蚊啦。咁呢啲就 cut 上啦，係啦，有2蚊、3蚊，咁就價錢2蚊。之後到 XL 價錢20，呢粒對鞋好多人想要，咁就係咁嘅，係非常之靚啦呢個。到一粒 XL 對鞋就15蚊。之後到呢個未進化嘅7色30蚊，未進化嘅7色就平過進化咗嘅7色，所以30蚊。之後到 Gear Crown 嘅咁就45蚊，因為3粒 SL。之後到呢一套啦，3粒 R 嘅咁就係15蚊，3粒 R 背後咁樣嘅。到呢一粒好多人中意嘅星空交響，咁就我 sell 翻去60蚊啦，非常之抵60。到 Lala 凍啦，咁我 sell 翻去10蚊啦，係啦。之後到呢一粒 R 3蚊啦，係啦。之後有包 Makers 凍啦，咁就 sell 翻去就4粒稀有4粒 R 啦，甜品衫嚟嘅。之後一個小妖個頭，小惡魔個裝，咁我 sell 翻去5蚊啦，因為好多人都想要，我就 sell 佢貴啲啦。之後到艾立嘅茶壺裝就 sell 翻去25蚊，我買翻嚟就40蚊嘅，一粒啦，咁就比較殘有啲，所以1蚊。好 sell 晒所有 Prism Stone 啦，咁啱啱 sell 嗰啲就自己 cap 圖，如果有 number 嗰啲咧就記住就打電話俾我啦，打電話俾我就唔係 WhatsApp 我，就講翻個 number 俾我，我就 sell 俾你啦。咁首先再 sell 春啦，咁就係一個箍造型嘅春嘅，係啦，咁係全身咯，差唔多全身係90% 身咯，啲角落頭位咧好少白色，少少嘅啫，少少白色，呢啲啦，全部少少白色啦，咁後面咧就有少少啦。咁最重要爛咧就係1忽啦，爛得好少，咁啦係冇問題嘅，開關掣都冇問題嘅。咁打開啦，一啲位啦仲喺度啦，冇花毒嘅。咁個名貼位咧都冇黏貼嗰啲嘢啦。咁之後一啲有冇黏過嘢嘅。咁之後保護層仲喺度啦，層膠就保護層仲喺度嘅，係非常之清咯個保護層。之後啲膠係冇爛到，非常之整齊，非常之整齊。咁3層膠都喺晒度噶啦。咁就第一層啦，第2層啦，第3層啦。之後個牌仲喺度啦，打開，咁就係咁嘅。咁你記住 sell 呢個啦。之後咧入面就會贈送埋啲印花，呢啲印花有成沓嘅，成沓印花同埋抽包嗰啲袋啦。咁你可以唔要或者要嘅，咁印花有成沓啦，呢啲成沓，因為之前去到買節玩定嘅。比賽嗰張卡啦，計分卡啦，記錄卡啦。咁買呢個都會送嘅。咁買呢一個就因為係全身都差唔多，因為上個月先買嘅，所以我就 sell 翻去100蚊。我買翻嚟嘅價錢就198蚊，咁我而家就 sell 去100蚊，係啦，非常之抵，係啦，佢背後都冇乜問題嘅，係啦。之後到下一個係非常之舊啦，咁所以係非常之平，就係50蚊嘅。咁但係佢裝嘅容量多嘅 Prism Stone都幾多下。咁嗱，入去啦，咁就係咁咧。咁開關掣都冇問題嘅。咁首先睇一啲角位先啦。嗱，咁上面啲角位就有少少爛啦，冇下面爛得咁犀利嘅。咁下面爛嗰啲就太犀利啦。咁咯，下面啲角位咧就呢啲啦，係爛得好犀利嘅。同埋入面層膠都爛得好犀利嘅。就係咁啦。咁呢啲有啲黏貼位爛爛地嘅，係咯。個名嗰度啦，咁其餘嗰啲都幾整齊下啦。咁就入面層膠啦，入面層膠個保護膜仲喺度，有少少花咗啦，有少少花咗嘅，係好多塊呢啲花，但係都用到啦，保護到嘅。之後咧就有第一層啦，第一層算最靚嘅層膠，係呢啲膠位啊，因為佢比較薄啊呢啲膠。之後第二層都開始爛啦，呢啲位啦，巢晒嘅，甚至爛咗啦，係因為我呢度買翻嚟咧比較平，因為呢個都係2手翻嚟嘅，係啦。之後有層膠啦。有4層啦，總共有4層嘅，啲膠巢巢地唔係幾硬嘅啫，咁都可以選擇下買。咁最新咧都1層噶啦，比較新啲嘅。呢啲藍彎彎地啦，咁你就可以自己練翻隻嘛。咁如果你買呢個係冇嘢送啦，因為呢個比較殘舊，買一個先有嗰啲印花送嘅。咁一個係講多次嘅價錢咧，就係50蚊嘅，因為佢真係好爛啦，非常之殘舊，所以 sell 翻去50蚊。同埋呢個壓落去咧都有少少問題，有可能卡住咗，我又卡住咗，唔得啦，之後咁呢一個有啲麻煩咧，就係你要成層膠咧咁樣笠住啦，再攞翻1層笠住嘅，跟住攞翻1層笠住，呢層好膠。咁突然間唔見咗嗰層保膠，唔見咗。咁係啦，咁就係咁嘅，係掉咗。咁就係咁，揾翻先。
睇到。咁就係啦，咁成個就吸落去啦。咁一個就比較漲啲嘅，有7嚿，係非常之好啦。咁表面上都幾新，但係咧佢入面都幾舊，所以我就將翻佢50蚊，非常之抵50蚊，50蚊。咁好啦，今次 sell 嘅就係咁多啦。咁下次再 sell 啦，咁我就會講一講個電話，就會打字嘅。咁好啦，多謝大家收睇，拜拜。